天堂啊！咁我今日咧就諗住開頭嗰啲，OK 唔得啦，係啦，就呢條係第3條，咁啱啱就係去到係啦呢度，咁應該啲鐵係燒完，係啦，燒完啦，仲有呢條。咁就呢幾日我都係中意玩，不過又好悶。唔知你明唔明我咩意思？OK，我想講啦。呢個咪光嘅。OK，我好慘，我需要用隻手嚟。咁就我陣間，我陣間就封住自己，應該就會好黑嘅。行下先，係唔黑嘅。OK，睇嚟我知道呢個用嚟做咩嘅。算啦，我唔掘佢。咩事？點解掘樓梯？點解掘泥土？OK，點解我可以聽佢話咩？我可以燒嗰個士多啤草莓嘅，俾我睇下先。你哋睇下我係咪真係可以燒呢個草莓？劇情，佢又話可以燒啊！咁樣，呢個熔爐係咪壞咗少少？我叫你試下用呢個啦。咧 ，OK， 放棄。Oh my god！ 我咁住。咁係嘅，我就今日呢3集我係冇用材料包，係因為我唔記得咗。咁都唔緊要啦，橫掂都可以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要開始，即係起喐啦嗰啲。OK，let's go on 啦。咁我就可能就係皮完木之後就吸片，就開飛行，之後就起。不過我應該就會起好細間屋㗎啫，係啦。咁不過我就覺得今集就因為大家冇留言啦，係啦，所以我想問下大家覺得我用唔用創造好，定係用生存呢？咁就觀眾們睇完呢條片之後，請喺下面就打一係就話可以用創造啦，或者話用生存。咁如果想我用創造嘅話，就寫用創造，係啦。用生存就係啦，就生存啦，咁就係啦。咁今集我哋就唔可以咁快完嘅。咁我哋而家做咩好呢？我哋而家就整下地咯，好唔好？我哋間屋就喺不如喺嗰度咯，嗰度一個篤嘅地方。睇下先，可以好容易就平咗呢度。OK， 咁我就翻去攞個唔係就合個橙。OK， 係食得嘅。我問應該問食唔食得？瘋狂喺度攞食物。OK， 就合一個斧頭先。我個意思話係合一個橙啊。
即係我得黑啲另外一種嘅斧頭。咁希望唔好 take too long 啦。斧頭，哪裏有斧頭可以刷子？咩？咁我就記得我係加咗呢個橙㗎，熱狗就係呢個橙嘅。點解咁？OK，繼續。點解有咁奇怪嘅嘢？又嚟啦，等住。咁睇下仲有冇橙、橡皮糖、青色橡皮、普通橡皮糖點整？咁呢個又點整啊？What the？睇嚟應該冇橙可以即係整一種生命回復吓？OK，即係我可唔可以用呢啲嘢嚟整到？係唔得嘅。OK，我哋用鐵啦。啊咧？我唔夠咩？係我就開開了。OK。咩嚟㗎？人肉 ？What the heck？水果刀咩嚟㗎？點解會有個人肉喺度啊？我好驚啊！而家OK， 繼續。我要去返嗰度整一整地。係啊。咁我就而家cut片先，就一陣間返嚟。好嘅，咁我返嚟啦。咁就係啦，我個橙都就嚟爛啦，救命！好啦，我哋就，Oh my god！我想鋪埋呢笪地，真係好需要。就應該要再cut片啦。咁就一陣間再返嚟啦。OK， 我就返嚟啦。咁今集我就即係呢集我就唔想拍咁耐啦，因為我而家好肚餓，所以就係啦。今集就咁多啦，咁就如果你鍾意呢條片嘅話，就喺下面留言，就喺下面嗰度就俾個 like 啦，跟住就 subscribe 啦，咁就係啦。好啦，期待下個星期六嘅Mod Survival 啦。咁好啦，拜拜。